This is the famous mallard. Isn't she beautiful? Look at the details on this engineering marvel. This old beauty has quite a story to tell. Come closer, let me show you something special.今日我哋嚟到約呢度呢個城市，呢度呢個小城市入邊咧有個火車博物館，記錄住英國火車嘅發展歷史。作為一個鐵路子弟，對火車係特別有感情嘅。咁而家人類嘅第一列火車就喺英國發明嘅。咁哇，入到嚟真係有啲感觸，好靚啊啲火車。人哋19世紀就已經製作咗呢啲火車啦。你睇下，真係好震撼㗎！呢個火車博物館。隨住個鏡頭睇下啦，不愧為大英帝國，佢成為一個世界嘅霸主，成個世紀，不能不講佢係值得嘅。理所當然會成為19世紀全球嘅霸主，大不列顛英國。隨住我個鏡頭帶大家睇下啦。對於我哋鐵路人嚟講，更加有感觸，更加對火車嘅感情更加深厚。嚟到呢個發現咗、製造咗第一列列車嘅英國，呢度譜寫咗佢成個發展史，無法用語言嚟形容呢種感覺。英國真係一個偉大嘅國家。今次英國之行，深深感受到佢帶嚟嘅好大嘅震撼。呢度有啲介紹嘅古仔。
呢個應該係機頭、機身入邊火車嘅內臟啊！部部車，部部都係經典啊！哇！呢部木頭外殼嘅火車啊，睇到未？感受到未？好似電影嘅鏡頭啊！今日真實咁呈現喺眼前。好，上到樓梯，向下望。